起步嘅時候啦，咁啊大家都冇話邊隻慢啦，咁邊隻快啲咧？內檔位置啦，咁啊見到啊街步速啦，咁中間走緊上嚟仲有隻編碼方程啦，咁啊大外檔走緊上去就希臘海神啊，咁啊中檔位置灰馬咧就見到咧就呢一匹嘅興致高喺中檔嘅位置啦，咁喺外邊亦都有走緊上去啦，就浮動如水嗰啲啦，咁嘅走緊上去㗎啦。睇翻前邊啦，希臘海神咧就慢慢出咗嚟咧，就慢慢咧就喺前面就放頭㗎啦，咁啊守住喺佢外側嘅位置啦，咁啊就係見到呢一隻嘅編碼方程留翻住先啦。貼欄咧就見到隻街步速真係就壓翻前少少啦。咁喺中檔嘅位置第4位咧就係大熱門啦，就係呢隻嘅國民樂派啦。咁喺後邊有3隻嘅，咁啊出邊橙衫就經世速咧佢就唔走啦。咁喺中間咧一路咧都捉到都彈下啦。咁啊見到嗰隻就棕樹攀天啦。咁啊內欄位置咧就見到呢隻嘅興致高啦。咁啊後邊啦，咁啊見到咧就斜間衫嗰隻就心神啦。咁喺內欄嘅位置，咁啊見到呢一隻嘅光宗二祖就拖咗落去包尾嘅位置啦。咁啊跑咗大概係800米左右啦，前邊咧都按耐不住啦，走前啲啦。咁啊見到嗰隻就浮動如水啊。咁啊嗰隻編碼方程啦，咁啊守住依家變咗第2位啦。咁啊就係嗰隻咧6號馬啦。咁咧就係見到呢一隻嘅街步速喺內檔又上翻啲啦。咁喺出邊嘅位置啦，咁啊一路咧就係見到咧就呢隻嘅。跟前少少就見到呢隻2號馬啦，興致高啦，出邊咧就橙衫就經世速啊，內欄位置咧就見到走翻上啲咯喎，咁啊就係嗰隻嘅國民樂派啦，咁喺出邊嘅位置啦，咁啊開始兜大彎都要上噶啦，就敏捷騎啦，兜咗個好闊嘅大彎，咁啊跟住佢條路上啊光宗耀祖啦，反而中間嗰啲咧就開始唔係幾夠位，嗰啲興致高啊褪咗落去啦，入正直路嘅時候啦，沿住個內檔出咗嚟先咧就係隻街步速啊，咁喺大外檔上嚟見到華禮立嘅另外一隻咧就係嗰隻敏捷騎啊。咁喺中間嘅位置啦，咁啊見到咧就係嗰隻浮動如水啦，咁啊見到隻在大外檔光宗耀祖，亦都見到國民樂派亦都上嘅。最後200零米嘅時候，國民樂派咧就少少惡高個頭，咁啊落地澳洲第一次咧都即刻贏到馬㗎啦。咁啊跟住後邊咧見到嗰啲街步速咧跑翻個第3咯。好啦，嗱應該就國民樂派就贏㗎啦，贏級數啦，一黐住就過啊。浮動如水就第2應該係1灰馬浮動如水。係啊，第3似乎係咪隻敏捷騎咧應該係？睇睇先嚇，嗱睇翻嗰個過終點嚇115連贏位就係㗎啦嚇，國民樂派就贏㗎啦。中間都走得唔係好定嘅呢一隻嘅國民樂派，始終都係爭啲狀態，不過贏卡士啊呢一場馬嚇。其實一黐住就甩啦，已經一黐住就甩啦，浮動如水啦，浮動如水都跑得好㗎啦，不過冇辦法輸啲質素。咁啊9成狀態都夠贏啦。嗱，睇下個第3啦，嗱街步速就攬嘅，可能都唔多啦。第3上咗嚟應該係隻敏捷騎。敏捷騎就跑第3。第4咧就可能係光宗耀祖喎，150、10喎。好啦，咁就1號嘅國民樂派啊，咁就落地澳洲第1場輕易取勝啊，咁啊幫胡頭夫人贏咗啲長頭馬嘅，睇重播。